你有咩心事啊？我舊年即係我以前咧啱出世咧，我爸爸媽媽唔要我啊嘛，誒，然之後我舊年就揾翻佢哋啦，搵翻佢哋。你一出世，你今年幾大33、34， ？34。你90年嘅。係啊，佢一出世唔要你，佢將你抌咗去邊度啊？佢話畀咗一個親戚養，即係後尾想揾我咧就揾唔到。佢話畀咗個親戚養，後尾想揾你揾唔到啊？即係我舊年揾到佢嘅時候咧，佢就講唔畀，即係我親生母親嘛，喺醫院嗰度生嗰陣時咧，佢就見到係女仔，本身佢想搏翻個仔嘅，見我係女仔啊嘛，然之後就畀一個阿婆，就係好蘇冷坑嘅親戚，畀佢然之後嗰個阿婆又禮手轉畀其他人，畀佢鄉下嗰邊養咯。後尾即係我阿爸喺深圳嗰邊做嘢啊嘛，之後唔知道我阿媽將我送畀其他人啦。你阿爸都唔知嘅。係啊，後尾我阿爸知道想揾又揾唔到。啊，但係我出世嗰陣時咧係有出生證喺身上嘅，我阿媽都俾喺我身上嘅。然之後我養父養母一直都冇同我講。後尾咧我舊年覺得年紀大啦。我想揾下自己嘅父母嘛，然之後唔夠2個小時我就揾到佢哋啦。點解唔夠2個小時嘅？因為我養父養母執我返嚟嗰陣時咧，我身上係有出生證噶嘛，有地址噶嘛。係唔好咁激動吓。好。深呼吸，深呼吸，深呼吸。我同你一樣噶，所以你唔好好難過。最起碼你可以揾到你嘅親生父母啊！唉，揾到係揾到，但係我阿爸阿媽就係想認返我，但係我兄弟姊妹係唔想認返我嘅。點解唔想認返你嘅？點解唔想啊？利益吧。吓？可能係。有利益關係吧，可能係咪好有錢嘅佢哋屋企？應該係。吓？應該係啊，可能係。我爸阿媽喺深圳嗰邊有屋噶嘛，然之後佢哋都唔敢帶我過深圳，喺中山嗰邊幫我買咗樓。喺中山嗰邊幫你買咗樓啊？係啊。買咗幾多層？商品樓嚟噶，300幾萬，全款幫我買咗啦。寫你個名？係啊，寫我個名。然之後我都唔知要唔要過嚟呢邊，我心囉囉攣。你而家喺邊啊？中山咯。你過去邊啊？你想？我本身喺陽江嗰邊粵西地區嘅。咁佢俾一住好人家，俾得好唔好啊？一般般啦，鄉下嗰邊有幾好啊？咁你都好啊，守得係民開見業明啊！我喺湛江俾人哋拋棄咗咁耐，都冇人買大屋俾我，你知唔知啊？唉，我都唔敢承受佢啲嘢。做咩唔夠膽承受啊？300幾萬你唔夠膽承受？我等咗咁耐，我都冇人買300幾萬俾我。唉，吓？你激動得滯難過得嚟定係點樣啊？唔係啊。我聽兄弟姊妹知道我個存在都冇見，我都冇見過佢哋。使乜鬼見佢啊？你拉佢又冇感情嘅，係咪先啊？你志在呢啲做乜嘢啊？然之後我阿爸又安排我去佢公司上班，梗係去啦。好尷尬啊！有乜好尷尬噶？唉，你阿爸開咩公司噶？房地產噶喎。哎呀，做咩唔去啊？你喺你嗰個中山嗰度有幾多層樓？大平層嚟噶吧？大平層啊？咁佢喺邊度開房地產啊？深圳都有產業，中山呢邊都有，但係佢就唔敢帶我去深圳嗰邊。咁冇去深圳啊，喺中山啊。你嗰個你喺度逗我笑？唔係啊，我係難過啊。
唔係啊，我就係今日佢話佢想同我買車，我話唔使買啦，俾台舊車我開得啦。唔係啊，點解要買啫？點解唔買？哎呀，點解唔買？我點講咧？我有4個兄弟姊妹嘛，佢哋知道有個細妹，佢都冇去見我。你唔使見啊，冇咩意義㗎，見你啲五張。哎呀，你見你啲五張充乜貴啊？對你冇益㗎。我心都係囉囉攣咯，我覺得你唔好啦，佢唔見就算啦，你見啲金主先得㗎，好激動。